新中同城今日帶大家落雨參觀御海城，灣區揾筍佬 Rocky 幫你手。Rocky 咧今日嚟到中山嘅馬鞍島啊，喺我身後咧咁大間規模嘅展示空間咧，就係廣東省嘅國企公司御海集團打造嘅中山馬鞍島御海城啦。呢個屋苑咧，相信好多人都聽聞過啊。而家咧講緊係已經係準現樓以及現樓嘅階段啦。左手邊咧就係我哋深圳啊，右手邊咧就係中山嘅市區以及珠海市區嘅方向啊。旁邊咧就係我哋廣州嘅南沙區。呢個位置咧可以講係成個大灣區嘅中心位置啊。睇到未？展示得非常之清楚。咁咧今次咧主要同大家介紹翻我哋端午假期咧都有特價單位攞出嚟預售。咁咧可以睇翻我哋成個一個介紹啦。馬鞍島咧開發咗咁多年，而家講緊咧係非常之成熟，以及配置咧相對係完善嘅一個區域啦。而御海咧，佢攞嘅地塊咧就係位於我哋生活以及行政片區嘅呢個板塊啦。咁周邊咧都配置咗我哋嘅幼稚園啦，包括我哋附近嘅西灣嘅外國語學校，以及去到我哋翠鑫集團嘅商業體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嚟緊咧，我哋廣州地鐵18號線嘅延長線咧，都係通到係呢附近嘅，係我哋香山站嘅一個地鐵站點啊。咁相關嘅一個展示空間咧，介紹得非常之清楚啦。成個屋苑咧佔地有10萬平方，咁佢嘅園林綠化咧都去到8.5萬方嘅，所以佢嘅舒適度咧相當之高。一行出嚟呢個正大門咧，南邊嘅方位就係我哋城一嗱嘅濱江嘅紅樹林公園啦。而由呢個方位去到我哋嘅翠亨東嘅上高速點咧，講緊20幾分鐘咧就可以去翻到我哋深圳啊，非常之便捷。兼且咧樓下都有5蚊雞嘅業主巴士去到前海灣啊。再嚟睇翻我哋呢個板塊啦，交通完全冇問題嘅啊，有我哋高速路啦，包括我哋嘅快線嚟緊咧都係通去深圳嘅一啲城軌嘅配置啦。以及咧，而家現有嘅中山港嘅客運碼頭咧，都可以去到澳門以及香港嘅地方啦。咁呢個屋苑咧係一共有21棟樓嘅。今次咧，我哋主推嘅咧，可以大家望過嚟啦，就係呢個中間位嘅1座啦，以及我哋嘅14座。1座咧就係我哋嘅樓王單位，有我哋89平方嘅3房，110方、123平方嘅3+1房單位。14棟咧都係一個超闊嘅樓間距，以及咧佢嘅使用率都相當之高嘅喎。陣間 Rocky 咧都會帶大家去到我哋嘅園林以及示範單位做一個考察。而家事不宜遲，呢邊行。而家咧係嚟到我哋御海城嘅花園部分啦。如果我唔同你講咧，你係咪身處我哋集物園一個範圍當中啊？呢個空間咧可以講係非常之舒適嘅。成個御海城咧，佢係佔地10萬平方，單呢個花園咧就已經用咗8.5萬平方啊，所以講係一個低密度嘅屋苑社區。今次咧，大家可以睇到啊，我哋全部已經做到成型嘅一個社區噶啦。入住路咧都係唔錯嘅，前邊咧就係我哋嘅泳池以及沙灘嘅部分啦。呢邊咧就係一啲亞熱帶風情嘅種植咗唔同嘅植物。點綴咗成個屋苑呢，係一個非常之有活力嘅社區啊！成個空間呢，俾到人一個舒適嘅感覺。雖然大家睇到我今日擔住把遮啊，落緊雨，但係呢個 feel 呢，真係非常之享受嘅。兼且而家嘅價錢呢，非常之抵買。香港朋友、深圳嘅朋友呢，而家慢慢呢多咗成為我哋御海城嘅業主啦。嗱，今次咧 Rocky 係會同大家介紹樓王嘅1棟嘅單位啦。而家 Rocky 咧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啦。嗱，1棟咧樓王單位就2梯4戶嘅，呢兩個 size 89平方3房，右邊呢邊咧就係123平方嘅3+1房，左手邊咧係81方嘅3+1房啦。先睇呢個細套圖先，總數咧150萬左右就可以成為我哋尊貴嘅業主。首期款咧講嘅係20幾萬就可以啦。嗱，入到嚟咧就係一個明亮嘅餐下廳，以及我哋一個大嘅廚房，有名廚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個方向咧都係望翻我哋朝南嘅方位嘅。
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海景以及河景嘅，即係呢個位咧講嘅係我哋一個海河交匯處啦。右手邊咧就係攞翻到我哋中山嘅火炬以及石岐嘅城區。正前方咧今日煙雨蒙蒙啦，就係我哋珠海唐家灣啦。所以呢個方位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入到中山、廣州以及珠海3個城市咧，都喺我哋旁邊。最緊要咧係黐住深圳啊！嗱，再嚟睇翻我哋休息空間啦。第一間嘅長臂房咧係連通到我哋嘅露台嘅。朝早起身咧就可以睇一睇出邊嘅景觀，望翻我哋紅樹林嘅森林公園啦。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公區嘅洗手間。再嚟到我哋呢間陽光房咧，佢係送咗一半面積嘅一個 BB 房啦。我哋主人房咧係做到一個套廁嘅，兼且咧係3邊臥床，同樣咧係望翻我哋下邊嘅紅樹林嘅公園啦。嗱，如果咧細 size 未滿足到你咧，我哋仲有大嘅單位俾你參觀啦。而家同我 Rocky 過到去我哋123平方嘅單位，帶大家望一望下。因為123平方咧係一個南北通透嘅戶型，佢嘅格局咧就更加嘅市正，以下咧嗰個景觀換出去咧就更加開揚啦。入到嚟咧係有一個小小嘅聯絡位，做到一個私隱性高啦。咁鞋櫃咧都係我哋交標啦。呢個咧係一個有部門嘅一個小房間，南北通透，正南正北咁斜望少少咧都可以睇翻到我哋下邊嘅產業園區以及我哋嘅行政服務嘅地方啦。咁呢個方位咧大致係一個生活片區啦。相對嚟講咧，佢嘅人係就比較多嘅。咁如果你中意食農家菜咧，旁邊都有我哋馬鞍村咧有個街市可以買到河鮮海鮮嘅。呢個廚房好好用啦。朝早起身咧，太太喺呢度做早餐，等你收工，晚黑又可以品嚐到美味啦。到時咧，交標有一個看門嘅一個設計嘅。咁再嚟睇翻我哋前方嘅景觀啦。俾翻我哋89平方咧，呢個露台係大咗好多嘅。同樣咧係延伸到出去咧，前邊係冇遮擋嘅景觀啦。咁再嚟睇翻長臂房，同樣嘅設計咧，係相比翻89方咧，都會係一個放大版本啦同樣公區洗手間、公主房以及我哋嘅入邊主人房啦。真係講咧喺呢個方位非常之舒服嘅，望翻到出邊嘅一個海景。呢個咧係一個主人房嘅衣帽空間啦，男女主人分開嘅。今次咧樓房單位係一個限量發售，剩翻嘅套數就唔多噶啦。兼且咧，我哋14座嘅單位咧都係有得選擇。有興趣嘅朋友聯絡 Rocky，send 資料俾你，現場過嚟考察。